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我係永恆，歡迎返嚟收睇 World Cup Studio。今日又係得我一個，而家呢個狀態係得我一個啫。不過夜啲佢哋就會上嚟拍片㗎啦。我哋唔經剪片，然之後就 upload 啲片上網嘅，所以我哋係即日拍就即日有得睇嘅。咁要玩咩呢？今日呢就係要教大家如何捕捉呢個 Enderman 啊！呢個係嗰個地圖。度咁咧，你要準備3樣嘢呢，就係南瓜啦，因為 Enderman 係唔中意南瓜嘅，唔中意南瓜。跟住呢，就要蜘蛛網，蜘蛛網就攞嚟黐實佢啦。跟住就係 Enderman 嘅蛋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做個臨床測試先。其實我都係睇咗個朋友玩，我先有興趣拍呢樣嘅啫。其實本來我都唔拍嘅，不過睇咗覺得幾funny，可以分享下。因為唔知算唔算啦，我唔知佢個頻道算唔算出名啦。不過係咯，我唔知佢個頻道算唔算出名咯。不過呢，都可以分享嘅，即係就算出唔出名都分享一下。我呢個籠係攞嚟捉豬嘅，其實分享嚟嘅啫，冇話啲咩出唔出名嘅。跟住就擺蜘蛛網，砌好個南瓜陣。其實個南瓜係咪應該要對住個 Enderman？我睇人整都係咁整嘅啫，我自己唔肯定。咁佢係做配襯嘅啫。唔好搞住啦。南瓜陣，整第二個先啊。有什麼水可以打？啲南瓜其實你面向邊邊，佢就擺邊邊。我試下做2個測驗。你哋係咁走入嚟，叫我點砌啊？自己一個人砌真係好悶。咁啲 Enderman， 你喺屋企養 Enderman 都唔怕，以後就咁呢，我2個都試下做測試啦。咁就睇下係咪一定要啲南瓜呢對住 Enderman 先可以捉到啲 Enderman。咁就先放咗這個得。咦，擺唔到嘅，我見人係咁擺㗎。放唔到呢邊呢？我係擺咗落去㗎，spawn 唔到嘅。佢應該係冇指定大細㗎噃。唔緊要，大把時間整多個。
係放唔到 Enderman 㗎。不過都試一試嘅，不過大家都可以試一試嘅。你可以同你聯機嗰啲朋友同佢講，就話我捉到 Enderman 啦，跟住帶佢過嚟呢度，跟住呢就叫佢上去睇下，跟住就打佢落去。唔錯嘅。好亂啊！蜘蛛絲白色搞到我好亂。係失敗嘅，都擺唔到 Enderman， 叫我如何捕捉 Enderman？ 咦？我知道點解我 spawn 唔到 Enderman 啦！原來係我嘅戇鳩，就搞到出事啦！而家放到啦。咁呢，一定要準備定呢個南瓜。如果佢偷咗個南瓜呢，咁你就要即刻補返佢咯喎。嗱，咁蜘蛛網黐住佢就閃唔到㗎啦。Enderman。哇！即刻落咗去。你想偷我南瓜冇咁易。呢個就沉澱中的 Enderman， 係咪應該要影返張靚相？我本人覺得唔使，睇住佢入去就好啦。沉睡啦你 Enderman。應該冇 Enderman 會鍾意閃入去啲南瓜度啩。Enderman 入咗去啦，入咗去我擺嘅呢個蜘蛛陣，喐得勁慢咯。好啦，測驗係成功的。原來啲南瓜向兩邊都 OK 嘅，冇問題。做咩會就Enderman喺隔離？我啱啱閃嚟閃去個隻。我怕着你也過來。唔受我邀請咪算咯。哇！一出世就飛走，不可以這樣哦，Enderman。一出世飛走嗰啲冇着數。呢度又漏咗一格。我都知我眼嚟嘅，你唔好咁樣讚我啦。事實證明，
啲蜘蛛絲點擺，啲 Enderman 都係唔會走得甩嘅。咁咧，只要你哋用呢個南瓜完全封住啲 Enderman 就 OK 得。我入去揾下啲 Enderman 先，好慢啊！咦？乸草嗰個都入咗嚟喎！So funny！ 好啊，乸草嗰個都入咗嚟啦，即係我將呢個世界嘅所有 Enderman 都全部報住啦。好啦，今日個測試，好啦，今日個測試就成功咗，我成功將呢個世界所有嘅 Enderman 都報咗。睇下我個製成品，呢個就係完全捕捉 Enderman，一個就係咧仲有1% 機會走得啦，不過都冇可能噶啦。竟然連乸草嗰個 Enderman 都落埋嚟，真係funny。喺度，乸草嗰個喺度。就呢個 Enderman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完畢，我都係 Enderman 嚟嘅。你也是 Enderman 哦。睇埋我沉上，我相信我嘅沉上係冇嘢好睇嘅。呢個係海嚟嘅。我跌緊落去，我跌緊呢個地獄嘅深淵啊！如果有得剪片嘅，我實加埋哇紅 LT， 最後 Michael 跌落街嗰個場面落去，我一定會咁樣做。好啦，我而家要嚟踩線嘅。到噃！好啦，我而家就同呢啲 Enderman 身處在一起。揾到乸草嗰個就搖出嚟。好啦，多謝各位收睇呢個捕捉 Enderman 特輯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〜